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早排去咗台北公幹，短短只係逗留咗唔夠36個鐘。咁究竟呢36個鐘做咗啲乜嘢呢？因為同公司去公幹嘅關係啊，所以通常都係住得比較好嘅。今次住嘅呢間酒店係台北萬豪酒店，一入到去間房勁大，張床勁大，廁所勁大，連出面個景都超大啊！總之一個字，大。好，咁而家嘅時間係8點零鐘，彩排完，好肚餓，即刻撲出去食嘢。由於時間有限，唔可以去太遠，所以嚟咗信義區 ATT 呢度，成棟樓都係餐廳。因為呢度有我每一次嚟台北都一定會食嘅乾杯燒肉。呢度除咗好食，現場氣氛亦都係我返嚟無數次嘅原因啊！哦，燒牛肉，勁好味啊，勁多汁啊！啲汁係爆出嚟，成個口都係啊，勁新鮮，好鮮嫩啊啲牛。雖然未去到咧，話咧呢個嘅入口即溶，但係咧佢真係好多汁，正。啲清酒煮蜆，勁肥美，好大隻。哇！好鮮甜，啲嘢好新鮮。乾了。每一間嘅乾杯分店8點正都會有乾杯活動，有專人幫你斟滿酒，全場一齊飲杯。而呢度最熱門嘅活動梗係親五花肉啦。呢個活動係冇特定時間嘅，只要你同任何朋友錫10秒鐘，再俾店員影埋相，咁就可以得到一份免費五花腩噶啦。而嗰張錫相就梗係會放喺餐廳嘅當眼位置啦。周末夜晚，擁擠的路上，我們能不能走到山頂上？好啦，Good show。又上咗架的士啦，咁呢，啱啱做完 show，咁仲有丁咁多嘅時間，而家趕緊出去食嘢啊，好肚餓啊！今朝7點鐘食完早餐，到而家。我嘅台北朋友介紹我嚟呢間勁悠閒嘅 cafe， 但係因為我哋要趕飛機，所以都唔悠閒得去邊啊！但係想講呢間餐廳真係好舒服，下次嚟嘅話一定要慢慢嘆。好好味啊！呢個成件事好墨西哥嘅風味啊，同埋咧佢係勁足料，正。青醬鮮蝦意粉，好清新，好田園嘅感覺啊！大家咧可能會以為咧青醬咧會好勁嘅草腥味啦，但係佢完全冇嗰種味道。再加上佢有蘑菇，佢啲蘑菇嘅鮮味咧混合埋一齊，勁好味。啱啱新鮮出爐嘅香蕉蛋糕，佢一出爐嘅時候呢，成間鋪頭都係香蕉嘅香味，所以忍唔住食到好飽，都要嚟一件，試下先。成個口腔都係香蕉嘅香味，啲香蕉味喺個口腔入邊打滾啊！
咁食完飯行行下咧，就嚟到呢個充滿咗電視台嘅一個區域啊！咁有好多唔同台灣嘅電視台啦。咁而家呢個門口咧就企咗好多，應該係 fans 嚟嘅，應該係喺度等緊某一個 artist 嘅 fans。唔知有邊個呢？如果大家下次嚟到台北想追星嘅話，不妨嚟呢度碰下運氣啦！眨下眼，36個鐘都唔夠嘅台北之旅就咁就完結啦！我下次嚟到，我一定要留多幾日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台北呢個地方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 video 嘅話，不妨俾個 like 我或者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！